Hello，各位街坊，我係基維特登，今日嚟到中山嘅小欖，帶大家睇嗰兩盤。咁呢個樓盤咧，啲本地人睇完之後話價格嘅地板，品質嘅天花板吓。咁佢咧就點叫話價格地板咧？3皮嘢上車，總數係40零個啊，就40零個係3房單位可以攞到。咁大裝修咧就6到7千，毛坯咧就5到6千。喂，呢啲係咪話地板價？係咪先啊？咁大家聽到呢個價嚟講，好多人會認為，喂，呢啲公寓啦，又偏又老又殘又舊嘅二手啦，唔係，呢個係新盤，叫人悅軒啊。咁呢個新盤啱開，我而家就喺樓盤嘅屋門口。咁周邊情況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幅圖啦。咁我進咗一下，咁呢度市場啦、學校啦、交通啦都方便嘅，因為呢度同西區就交界。咁翻香港嚟講，亦都好多直通巴，所以七行無憂，衣食住行樣樣都有。咁門口就係呢度啦，入去。咁其實咧，小區已經做好晒噶啦，企理嘅嗱。咁有保安亭啦，有人臉識別啦，係咪？咁裏邊個園林咧，我覺得亦都係好靚，因為而家咧就整完樓嘅狀態，做好晒噶啦，睇到嘛，非常靚。咁呢邊有水景水為財啦。咁因為而家就1點多啦，咁啊大家瞓咗覺就屬於停咗狀態噶啦，2點鐘咧就會開噶啦。咁小區亦都好乾乾淨淨。咁小區咧就屬於小洋房嚟嘅，就唔高嚇，就14層高一個小洋房。貨咧都係百零套貨嚇，咁佢有裝修有毛坯70。咁而家開發商亦都有活動，唔單單話3皮嘢上車40零個總價啦，咁佢亦都係送家電嘅3件套，非常之抵玩噶啦，係嘛？40零個仲係新房喎，係嘛？咁咧就有85同105嘅，咁啊我唔多講啦，帶大家去睇下個樣板間，走。好啦，咁而家上到個樣板間咧就係105方嘅呢一套啊，咁呢一套咧就放咗家私家電啦，屬於樣板間。咁買嘅時候咧，我哋有毛坯有精裝啊，咁精裝咧就冇家私家電，但係裝修嘅標準咧就差唔多嘅。一陣我會帶你睇嗰個80零方嘅交付精裝標準。OK， 睇下呢個啦，我覺得哇呢啲風真係好強嘅，大家睇下係咪啊？南北對流就有咁嘅好處，呢度咧就係露台嚟嘅，咁呢邊係客廳啦。嗱，過到嚟呢一邊，呢度係入門嚇，入門咧就可以做鞋櫃嘅，咁呢邊就放4到6人嘅台啦，放咗圓台亦都冇問題嘅。咁樣板間呢度其實咧呢一邊係露台嚟嘅，咁佢而家就封咗窗嘅啫嚇，日後呢度係個推拉門嚟嘅嚇。OK， 咁睇翻廚房，廚房咧唔大唔細，但係你話兩夫妻煮餸咧就係啱嘅。咁呢邊又洗菜啦，老公喺邊炒啦，咁呢邊放個冰箱啦，係嘛？中規中矩，因為畢竟105方做到南北通透3房2衛噶啦。咁睇翻房間呢一邊，咁我覺得房間咧亦都好方正啦。咁呢邊就朝南嘅嚇，啊，佢而家呢邊係有個飄台嘅，咁飄台咧到時做翻榻米，呢個房間其實好闊嘅。嗱，做翻2米嘅床，咁呢邊大把位置嚇，做衣計嘅。OK， 嗱，廁所喺呢度，廁所咧就乾濕分離啊。基本做好晒噶啦，然後唔使自己點喐嘅嗱，正正常常嘅廁所，因為畢竟105方嘅面積。OK， 嗱，第2間房呢度咧，佢就打咗個飄窗，同啱啱嗰個唔同嘅。咁呢度有條線嚇，人哋畫咗出嚟噶啦。呢邊咧其實係飄窗嚟嘅，打咗嘅。OK， 咁佢而家擺米5床嘅啫，咁兩邊床頭櫃有衣櫃，咁都算正常嘅房噶啦。OK， 嗱，主人房咧就可以擺到2米大床，仲有個大飄窗。放埋床頭櫃，咁呢邊個活動空間仲夠闊。咁咧其實佢而家就冇整衣櫃嘅，大家睇到，咁佢就擺咗張台喺度嘅啫。然後呢個位置咧就一定係自己住嘅話，你就整翻個衣櫃啦，係咪？咁呢邊整翻個7字形衣櫃，咁呢邊就衞生間啦。咁衞生間咧亦都係同啱啱嗰個差唔多，我伸開手都係啱啱到兩邊咁嘅情況啊，所以正正常常一個頭間。咁呢個105就3房2衛啦。咁仲有咧就話緊。85嘅咧就3房1衛嘅，就係一個裝修嘅交付標準，就係嗰邊嘅。我亦都帶大家過嚟睇睇。嗱，咁佢呢一套咧就係單邊位嚟嘅喎。呢條廊啊，即係走廊啊，都係屬於自己。到呢一邊嘅，呢邊有個消防門嘅，咁一鎖裏邊就自己噶啦，擺乜嘢都冇人理你噶。OK， 咁呢個咧就樓梯出嚟，咁呢邊一戶就80多，咁呢邊
605，咁亦都係一個對稱面啦。另外一邊亦都係同樣咁嘅情況。咁電梯口出嚟夠闊嘅啦，採光亦都好好，兩邊有採光。咁啊睇呢一戶啦，咁呢一戶咧就係85方，咁佢而家咧就係一個精裝嘅交付標準，大家可以睇得見嘅嘢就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啲咧就用咗歐派嘅廚具啦，全部用歐派嘅。咁呢啲全部睇得見都係有嘅。咁插台冰箱，不過而家買咧有得送。OK， 咁呢個廳咧就空嘅，乜都冇嘅，但係啲牆天花係嘛，地板就做好晒㗎啦。咁露台就喺呢度，佢冇幫你封露台日後自己有需要就推開佢封個露台。OK， 咁如果唔封嘅話，外邊晾下衣服擺下洗衣機其實都夠㗎啦，因為個廳都夠大。因為呢一隻咧就3房嘅啫，咁就冇2圍嘅，得1圍嘅。咁呢個房間亦一樣啦，係嘛，一個標台，其實放2米床係夠嘅。大家睇下我伸開個手，係嘛，放2米床可以做得衣櫃落去嘅。咁廁所咧亦都係乾濕分離，可以睇一下望得見嘅，咁佢都係有噶啦。咁交付俾你哋就係咁個樣咁呢邊咧就有個房間會細少少。可能就要擺1.5米個床啦，擺1.5米個床啱噶啦。咁隔離咧就有個衣櫃位，你可以做衣櫃。咁主人房咧就唔係透間，咁但係咧就足夠位置。咁呢度咧就亦都係話飄台飄倉嚟嘅，咁佢又打咗。OK， 咁呢邊就做翻衣櫃啦。咁有個凹入去個位置，咁做翻個衣櫃。OK， 咁呢邊擺1.8米大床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80零方嘅就係啱視頻開頭講到嘅，40零個就買到嘅，就係呢啲咁嘅單位啦。我覺得方方正正幾唔錯喎，係咪？咁我比公寓要好啩，係嘛？咁周邊嘅生活配套，大家亦都有睇過區位圖啦。咁即係幾公里範圍內咧，周邊咧有2個大市場啦，有超市啦，有酒店啦、特吉按摩啦，配套齊晒嘅。咁呢個位置係屬於中山嘅小欖，咁經濟 GDP 係呢個係咪？人流亦係呢個，咁你買樓都係想一個人流多、經濟好嘅地方啫嘛，係嘛？咁各位街坊，如果中意呢個樓盤嘅，亦都歡迎大家過嚟實地睇睇嘅。咁我哋亦都有專車喺香港接送過嚟，大家現場睇樓全程免費。咁 OK， 今期介紹到呢度。如果中意陳生拍嘅視頻，幫點翻個讚啦，或者係訂閱翻我個頻道啦。OK， 今期到呢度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